接唔接受挑戰？接受。烏蠅點講？ Right，不帶一絲猶豫。我成個腦都係知識，你點夠玩呢？一人咗一個就已經咁得戚啦，陰公。安靜點講？ Quiet，袋鼠，第三題袋鼠。加快選手已經有晒啲應急反應啦，我企唔到我自己驚啊！湛江生蠔都冇佢咁好啊。Later，哇，做咩咁濕啊？梗係啦，杯杯都到頂㗎啲水，沖涼咁啊！你先拋佢去洗啦。熱心人士真係得係咪你？係啊，拋佢洗洗頭、洗洗腳。安排周到。好啊，閒靜一下，飲杯嘢。呢杯係心令慰藉水啊！咖啡訂。唔使嗌奶喎。咁你自己喺冰箱攞魚鮮活嘅 A 熱鮮牛奶啦。哦，呢隻鮮奶咧又好飲又新鮮啊，富含更多嘅 A 熱 beta 酪蛋白，對腸胃好又好噶。我哋全家都中意飲，所以喺冰箱成日都有嘅。即未？補完奶又繼續反啊！第二個清侵羅教叉燒包，輸咗嗰個俾贏咗嗰個潑。你唔好潑我啊！我係你嘅面辣嚟㗎。隻燉豬係咁出包唔知咩戰術，面辣都濕晒啦！要包，真係係。我究竟係咪你新生㗎？次次都咁重手。父愛零添加，呢個男人係咪冇性㗎？有性純屬男性，我想要做人。運動健將。